你都想好似明星富豪咁樣返老還童？30秒話你知應該點樣揀。護膚抗衰、細胞科研，韓國就係全球嘅天花板。如果唔係 Kim Kardashian都唔會山長水遠特登飛去韓國整啦。我哋嘅產品曾經3次得到韓國政府官方頒布嘅優秀科學大獎，冇呢個國家級嘅認證背書，其他嘅都係講故事嘅咋。植物來源聽落去好天然，錯晒啦！植物信號同人體細胞根本完全溝通唔到，而嚟自胎盤同埋臍帶血嘅就會發生免疫排斥。我哋全球首創嘅免疫內受外比體，獲得2025諾貝爾醫學獎，降低比免疫系統嘅排斥，吸收率遠遠超過同類嘅產品。外比體嘅活性對溫度有非常嚴苛嘅需求，所有話自己係液態啊、常溫保存嘅外比體入邊嘅活性一早已經死晒㗎啦。真正有效技術就係用凍乾粉將活性變成粉末，鎖喺零下196度，用嗰陣時先至叫翻醒佢。就好似打仗咁，兵力唔夠點贏啊！一定要睇清楚份報告，每毫升入邊有幾多億嘅外比體，濃度如果唔夠嘅話，就好似一滴墨水滴入海度，根本就冇效果。淨係睇價錢消費，你就係消費者；而睇結果消費嘅就係投資者。你嘅頭髮絕對值得被投資。關注我同埋分享俾你覺得有需要嘅人。下集我哋講下鬼剃頭。